好，歡迎嚟到阿俊 channel。今日我個觀眾啊，佢琴日喺見到我條片，見到好靚嘅，見到好好睇嗰陣時呢，跟住佢今日決定同我拍片啦。OK， 好，佢今日會同教大家點樣獲得呢個蘿蔔魚缸。冇錯。OK，大家都要買。我建議大家都係要買嘅，因為佢呢真係4秒上高，好勁好勁。咁佢嘅位置呢，你知草未啊？錯。OK， 好，咁我哋就出發啦喎。咁佢嘅位置呢，就係位於蘑菇島嗰度嘅。咁之前呢度呢，你呢一嚟到呢，你係完全唔會知，佢係完全唔會知佢嗰個洞穴啦，同埋呢點樣啊？佢呢，好，正啦，冇船。好啦，咁佢呢，就係要解圖晒佢所有蘿蔔嘅魚先可以釣嘅。咁我就鄭耀南唔好行住，邊個觀眾唔好行住。咁我就試一試下呢個魚缸先，4下上高，見唔見到？4下上高，佢運氣係125，仲有佢嘅，佢就可以釣到魚上嚟噶啦。係啊，佢仲有咧，佢咧就係可以直情咧，係仲可以咧，佢咧係嘅運氣係好勁噶，係咪啊，鄭耀南？咁佢嘅位置，我哋就行啦。咁佢亦都希望我哋會訂閱我個 channel 啊，係咪鄭耀南？冇錯，祝福，嗱就係呢個咁樣咁拍。OK， 好，咁希望大家如果中意我嘅片，記得 like 同埋subscribe加訂閱啦。OK， 好，呢個魚缸就係75,000蚊嘅，跟住呢，你需要調晒呢度所有嘅藍圖啦，跟住呢，你就會見喺本簿度你會見到噶。嗱，喺呢一度胡蘿蔔卡倫，咁你會見到我掉晒所有丸，然後嗰個作者會俾你 chop in 嗰陣時呢，咁你就可以買啦。佢非常之平啦吓，係只有75,000蚊。咁呢，非常之勁啦吓，咁亦都係啦，你會見到佢呢個呢運氣其實呢係佢咧只有引到係85%，佢運氣係125%，所以希望啲新手嚟過嚟釣完魚之後咧，買呢個75,000蚊嘅魚缸。咁呢個之前喺2島嘅，依家搬咗嚟呢度啦。OK， 好，今日影片到呢度，如果中意嘅話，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加埋訂閱，亦都可以訂閱佢嘅 channel。咁我哋兩個呢，就會有陣時呢，會一齊合作嘅。好，依家